劉君賢。今日我哋嚟到呢度去參觀同埋做呢個活動啦。我哋喺參觀嘅時候就講到好多唔同嘅能源啦，有天然氣啦、太陽能啦、風能啦，同埋呢度重點講嘅核能。核能發電曾經係發生過幾次大型嘅事故嘅，但係而家嘅核能已經做咗好多嘅安全措施，從而令到核能呢種能源成為咗一種新型嘅潔淨能源。大家好，我係曾成睿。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個中電低碳能源中心去參觀啦。咁我學識咗好多好低碳又可以 keep 住地球有綠色嘅能源啦，就例如核能啦，同埋風能。而風能係我最中意嘅，因為我每一次見到南丫島上面嘅風力發電機，我都覺得好神奇啦。咁咧，同埋我哋今日喺個樂高風能發電機入邊嘅實驗，我哋都揾到一啲咧風能發電機嘅小知識啦。就例如點解風能咧唔係6片而係3片，咁咧我就覺得呢個知識都係比較小眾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嘅分享，多謝。